度咧，另一個咧就形態咧就同大家講咧，就入市幫助到大家穩步地賺錢咧，就係個杯型形態入市策略。嗱，最新嚟講，我哋係捕捉到一隻股票，利用呢個杯型嘅形態嘅策略㗎。嗱，佢其實咧係一種趨勢延續嘅一個形態嚟嘅。咁通常出現喺牛市或者熊市之後嘅。嗱，牛市之後咧，咁其實有機會回調嘅時候再彈啦。嗱，熊市咧有機會開始反彈嘅時候啦，持續走強勢嘅。咁你見到成個圖表咧，其實好易記嘅啫，就等於個杯，呢個就係個柄嚇，呢個就係一個級嚇嘅一個杯，呢個係一個柄咁簡單嘅啫。咁所以咧，最靚嘅買入點應該喺個柄嘅下方呢度，又買完之後就持有。咁嗱，佢有咩特徵咧？咁呢度都有講嘅，你 identify 佢，通常咧佢牛市一個整固啦、整理啦，咁第一步需要確認個價格係咪處於一個仍然係上漲嘅趨勢嘅。咁第二點咧，佢係唔係 V 型嘅佢係 U 型嘅杯口嗰度係 U 型嘅記住唔係 V 咁樣 ，V 就唔符合啦。你拉條線，但係估到佢係 V 定係 U 㗎咁你見269咧就係 V 㗎咁而呢個之前咧9926康方生物咧係 U 型㗎咁所以點解我揀咗 U 型嘅康方生物之前喺呢啲位同大家買咧，就係呢個原因啦嗱，咁另外咧就佢通常咧呢個位係向下傾斜㗎咁有時候佢型嘅，不過唔緊要啦。但係 anyway 你要 identify 到呢個位咧，其實係彈少少，跟住再落翻落嚟嘅咁呢度係一個 U 嘅。係啦，嗱咁另外咧，我再加多點喺實戰上面啦，佢呢度冇寫嘅，就係你睇實咧，佢呢度突破上去 U 呢個位置，即係呢個 cupping 呢個位置嘅時候咧，你記住呢個位睇個成交係咪配合？如果個成交唔配合咧，你唔好喺呢啲位去，當然呢個位點都唔去追啦，呢個位一定唔去追。嗱，佢喺呢個位會成交比較多，同埋呢個位突破啦，確認啦，呢個位置個成交會特別多嘅，呢個位係即係第二個位突破下，嗱呢個位你見突破落翻落嚟嘅。嗱，呢個位正式突破翻呢個雙頂嘅時候咧，呢個位留意清清楚楚嘅成交係咪好大？如果比之前嗰幾個交易係特別大嘅話咧，都幾確認佢後市嘅延續嘅升勢會嚟嘅。咁所以呢個咧大家就要睇翻，同埋咧就每一個交易者其實對翻個風險位立都唔同嘅，所以同埋買入點嘅信號咧，我會因為我風險接受能力咧，如果優質嘅股票咧，我會擺喺呢個位嘅，有啲人擺喺呢個位嘅。有啲人甚至乎擺喺呢個位1、2、3嘅，通常我會搏啲我擺1位嘅，因為如果1位穿咗咧，佢就繼續會落嘅，咁寧願我喺呢個位咧 set 多10%止損，咁所以咧呢個位我會買，跟住揸佢上去破埋頂上呢個位嘅，咁我會認同咧呢個嘅杯型嘅形態咧，要喺1點買，然後喺上高呢個位沽。如果呢個價格係45蚊沽啦咁喺37蚊買45蚊沽嘅，有啲人就喺大約40蚊買，有啲人甚至乎喺42蚊呢個位置買嘅，係啦。咁我會搏啲，我形容我完美啲啦，我完美係應該一定要攞37蚊買嘅，係啦。嗱，咁另外呢度咧就正式地睇到一個杯型形態嘅一個pattern 啦。嗱，就係9926康方生物近期我哋實戰當中賺錢嘅例子。嗱，咁點咧？嗱，見到 U 型啦跟住咧就上到呢個雙頂位置頂住咗，回調翻落嚟，彈一彈又回調翻落嚟咁樣啦。嗱，咁呢個位咧就係一個 buy here，你見我講啱啱所講嘅37蚊呢個位啦，最靚嘅入市位啦。嗱，咁呢度咧你 buy here 咧其實大約係20零蚊嘅，23蚊度嘅。嗱，你見持續係上咗去到36蚊最高位嘅，你所以見到呢度咧升幅超過50%，好誇張啊！如果呢個位你低位可能係22個幾買到咧。37、38蚊沽咧，37蚊沽咁樣啦，咁其實你係執咗超過50%啊，非常之誇張噶吓。嗱，咁呢個形態咧就正係一個杯型嘅形態，同埋你留意到呢度一突破嘅時候，成交係明顯比之前高嘅，你見到升嘅時候咧，明顯嘅成交係急增噶，所以呢度咧我係實戰睇大家，因為佢呢度咧其實理論上面佢冇將個實戰上面出現嘅情況咧就講出嚟，咁呢個記緊嘅咧係成交一定呢個位係會飆上噶。否則之後延續個升勢未必係會係跟到嘅嚇，咁呢個杯嚟緊3月28、29號，咁余 Sir 會喺旺角有一個咧實體班嘅股票課程啦，咁會深入同大家去分析呢一啲嘅指標，同埋點樣去衡量一間企業喺呢啲指標上面係咪優質嘅股票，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拜拜。